嗱，屬狗朋友嚟到馬年咧，算係相當唔錯，因為狗同馬本身就係好朋友嚟㗎。當你嘅太歲同你係好朋友，自然就順暢啲，多啲嘅合作機會，多啲嘅貴人啦。今年我哋有三台星呢個吉星，三台係好似樓梯階咁，代表住步步高升，無論事業運、感情運、財運都有進步嘅空間。另外有地解星，地解係代表住搬遷，今年可能係搬屋或者搬寫字樓，有啲喐動嘅情況喺入邊。仲有華蓋星，華蓋係一個藝術才華嘅星，但係呢個星係有啲孤單㗎，代表住孤芳自賞、獨行獨斷。因為華蓋本來就係皇帝出巡時嘅一個羅傘，佢好靚，但係佢有啲孤獨。同時空星有官符星，留心文件合約，仲有五鬼星疑神疑鬼啊！今年為咗強化翻自己嘅思路嘅話咧，我會建議過年期間用多少少粉綠色，咁就自然人都清晰啲啦。